樣，成晚逼我食埋啲唔知乜撚嘢，牛閪係嘛？牛閪人食嘅咩？我都算撚數。好，你個臭街啊嚇！睺我飲醉酒，要我屌動物，你老母邊個要我屌女仔？我殺邊兩個？我都飲咗你成晚啦！你唔好以為自己踩過兩三套野馬喺度巴士幣，我招呼你成台野味，你唔欣賞事。你話你中意食牛肉，我專登喺入邊搵炒碟牛出嚟，你又唔欣賞事。我俾個良心你當狗肺，仲喺我啲僆面前落個面，你兩個今晚一定有個交代。你聽我講先，放低槍先 ，OK。我哋咧出嚟求財啫，唔係求氣啊嘛，冇理由為咗兩隻女仔喺度求氣啊，嘈交冇意思啊。我 friend 佢飲醉咗，冇怪佢。嗱，最一咁，加牙咁，老規矩，我擺翻幾圍和頭酒。我同你兩個講，我暴龍由細到大都未俾人落過我面嘅，我招呼得你嚟，呢餐女仔閪你就丟硬噶啦，你食得呢餐嘅，你唔同我丟我勁嘅，唔准出去呢個門口。